你知錯未？嗯？嗯？唔走喎？嚇？仲走噃？你話你喺邊啊？嚇？你話你喺邊啊？冇得俾你玩。認唔認錯？嗯？認唔認錯？唔好再係咁啦，度度都俾你屙過啦。嚇？2張梳化又輪流咁屙啦，我枕頭又屙3次啦。嚇？你要我抌幾多個枕頭先安樂？樓上一凳又屙過啦，我個袋又屙過啦，啲鞋又屙過啦。你冇廁所去咩？嚇？係咪有袋薄到你咩？仲有邊度屙過啊？媽媽張床咯。嚇？嗯？嗯？做咩咁曳？有星飛同姐姐咪帶咗你去廁所咯，你又唔去，仲要發脾氣，係咪？冇鬼用啊你！冇鬼用啊你！叫阿媽唔要你啦，我哋都唔要你啦，以後都唔要你啦。哼！臭鬼！